翻咗架2023年 Range Rover P400嘅 Dynamic SE 版本。咁啊呢隻灰色，咁之前玩呢隻色咧，啲人就通常黐紙嘅啫。咁而家有原裝啦。呢架車咧就有埋22寸大拎，咁有電動腳踏。好，睇下個車尾先。咁呢啲就有埋呢個電尾冚，係啦。咁撳掣閂返。車身咧就全原裝，冇噴過油嘅，非常企理。好嗱，我哋入個內籠度睇睇先。呢架車咧就唔使攞鎖匙出嚟撳噶啦，有 keyless go 噶啦。好，上去着車先。呢架車咧就新款噶啦，新款標版啦。而家現時嚟講就17,000公里，係啦，有玻璃大頂，呢個開得嘅，開嚟睇下，大家睇下先，係啦。嗱，開得嘅。好，我哋暫時開咗佢先。咁全黑嘅皮內籠。咁呢架呢，而家睇落去望落去呢，就非常之新淨企理，真係同新車呢都好接近嘅。咁恆溫冷氣呢啲就唔使講啦，而家現代車90%都有噶啦。咁睇下面板觸控熒幕，咁就 Range Rover 咧就肯定係有埋呢個地形控制系統噶啦，咁可以扭佢改地形啦。因為呢架車咧就真係有 Off-Road 功能嘅。好，我哋撥一撥個熒幕睇下啲咩先。嗱，係啦，見到啦，有中間差速鎖啊，有埋呢個攝水感應啊，呢啲咁嘅越野功能嘅，係啦，睇睇呢個先，係啦，咁車身呢個動態穩定系統，即係traction control啦，簡單啲嚟講，係啦，咁行駛高度，嗱有埋呢個氣膽啦，我哋俗稱。咁氣壓避震，咁咧就有得升降嘅。嗱，而家咧就開始升緊噶啦。咁可能讀者咧睇條片咧就唔係好覺，但係我撳咗掣之後咧，就架車都緩緩地升高啊，佢 OK 咗啦。係啦，咁亦都可以降翻低，降低進出嘅意思咧就係有時方便你落下車啊，去啲比較矮樓底嘅停車場啊，出入方便用嘅，係啦。咁亦都見到啦，熒幕呢度可以鎖死呢個功能。咁等你用翻呢個比較低嘅車身咧去進出停車場嘅。咁通常正常啦。咁有埋多功能軚。咁睇睇下入後波先。嗱，入後波嘅時間咧，呢架就有埋360泊車鏡頭嘅。咁3D 係啦，有埋3D 呢個即係環境可以睇下架車側邊有冇障礙物啦，呢啲咁嘅功能噶啦。嗱，仲有呢個越野模式，即時可以睇到呢個避震啊波箱嘅情況。好，係啦，大致上係咁多。睇睇呢個入邊有咩特別嘢先。咁咧你就讀者可以見到，嗱，可以揀後邊座位嘅，咁可以電動摺疊。嗱，咁佢咧就電動咧可以自動反低，咁方便咧
就可以裝大件嘢啦。咁而家嚟講呢，又可以揀翻全部展開，咁啊還原翻。呢個都真係幾方便嘅設計嚟嘅。好，咁就電接鏡啦，呢啲有啦，一定噶啦。呢啲咁嘅級數車，百幾萬新車，咁啊 memory seat 啦，電動多方向座位啦。好，閂翻天窗先。好啦，近期呢啲新款呢，就個盤呢，就都唔算多嘅。係啦，有興趣呢，就早啲約我嚟睇車。好，而家熄車落返去先。有埋電動腳踏，方便上落。好，呢架23年 Land Rover 裏邊嘅 Range Rover P400大咧，咪 SE Sport 嚟啊！有興趣咧，片尾有我聯絡，可以隨時揾我約睇車嘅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